呢度咧，我哋經過咧就好艱辛啦嚇，行上嚟啦。其實唔好艱辛啫嚇。我哋行山嘅時候咧，你留意到咧，山同水一定要睇嘅。警察叔叔咧，我哋喺啲原脈啊裏面咧，一路行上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咧係幼沙嚟噶嘛，係咪？幼沙轉入嚟啊嘛，成個形態咧似乜嘢咧？其實呢個地而家見到地方根本就唔係結地嚟嘅，睇唔到老頭啊、陰沙嗰扎嘢嘅，完全係開出嚟嘅。啊，當然可能話啦，當年係可能話文革之後呢個地方揾翻朱熹親手葬喺孖件山，咁樣咧就做出去做旅遊嘅景點啊咁嘅。又揀嘅時候可能呢度話佢種過28棵松啊、24棵松啊、28棵松好似咁樣就揀嘅地方嚇。咁但係就算呢度真係原址個環境已經燦爛晒㗎啦，做大咗。另外咧，我睇嗰支脈咧，一路行嘅時候咧，你睇我哋喺呢度正面啊嘛，我哋喺呢邊行上嚟㗎嘛，行上嚟嘅時候條沙好幼嘅，好似老鼠尾咁㗎，一路越嚟越闊啦，係咪啊？左曲右曲，嚟到時候一轉右，咁喺度結緣啦，咁成條咧就蛇嚟嘅。咁冚龍根句説話咧，高山如像後面遮，係咪好多遮住晒啊？帳裏微微似帶斜，咁呢度咧睇緊航拍你睇到㗎啦。戴帽下來學身頸，落學身頸嘅時候咧，即係結得低啦。似是貪狼下嶺蛇，喺嶺嗰度啦，高嶺下落嚟下嶺蛇啦。戴帽下來如鼠尾啦，戴帽下來好似鼠尾點咧？越嚟越尖嘅時候咧，好似老鼠尾咁啊！個蛇頭咪喺上面啦，咁似是貪狼上嶺蛇，咁你結得高啦，上嶺解生諸子客，即係上嶺咧，上嶺蛇咧就結出啲人物咧就清貴嘅，唔會發達嘅。下嶺只為lão富家，下嶺咧即係低田近水咧，至多咧就咩咧係發富嘅啫，唔會咩大嘢嘅。咁但係我睇過嘅咧，翻睇資料咧，吳景聯咧幫佢做嘅時候，當年咧係5運做嘅，5運做咗之後咧，佢收個風咧就係向上丁風，貴丁向啊嘛。咁佢首詩咧又話佢唔會發啊，又唔會做到大官啊。不過咧出個人物聰明如孔子咁啊嘛，當出賢人聰明如孔子啊嘛。我諗佢就因為咧理氣上配合聯頭上唔配合，所以咁樣講嘅。咁我翻查咧，朱熹咧就係9運庚戌命出世嘅，明唔明啊？咁你睇下啦。我哋向手個丁星係600，咁你排盤嘅時候咧，你9運嘅時候咧，個4、6咧就去到向手，4個合生成，係咪啊？咁咪出庚戌命600命啦。其實咧，元兇嘅其實治百分金咧好有用㗎。我喺山陽智迷啊，我喺呢個地靈之衰精咧，我全部將所有年份嗰啲嘅跟過晒㗎。呢度係秘傳㗎，唔傳出嚟，咁我就特登講出嚟。年命一定要配合生肖嘅嗰個命宮咁先至係 fit 㗎。庚戌命9運600命啦，佢600到向手啊嘛，係嘛？咁你翻去就大家研究下咁呢個咧就係巒頭唔配合。如果配合嘅係龍真月的嘅，坎雷水火中天個龍池如帝座，出到好大嘅人物㗎。明唔明啊？即係富又貴嘅皇后大地嘅，但呢度唔係皇后大地啊嘛。而家網上最好噶啦，網上睇下翻查下網上嘅係咪左沙係咪右沙係向外反嘅。朱熹好得意㗎嗱，因為佢係下嶺蛇啊嘛，餘氣仲向下走啊嘛。咁咧後運咪向外走咯，又是西房啦，中黃西房向外走㗎。你查下佢有冇嘅情況。我咪知㗎啦。佢知去咗韓國，而家嗰班韓國佬會翻嚟呢度拜山㗎。即係好多人好多子孫係韓國翻嚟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如果係咧，就係應咗㗎啦。咁你翻去慢慢理氣聯頭一齊研究。圖畫嘅呢度啦，應該冇下次㗎啦，係咪啊？都唔會再嚟㗎啦，係咪啊？今日好彩喎，尋日就落大雨喎，喺黃山。今日咧好天喎，係咪啊？咁你可以攞幅圖。重新就行過，你將來有機會，你嘅層次高啦，越行越多地方咧，你再行咧，你睇到噶啦。
明唔明啊？我年紀大啦，係嘛？唔知有冇機會再嚟㗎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大家就做好功夫㗎啦。